來我為你哋唱支歌啦。有一個大漢要11個，喺11個佢污糟邋遢又懶鬼多，餐餐佢要食最多，豪車大炮就通街檔。哎呀佢最愛好多多。No no， 到你啦！佢道理全冇，要最囉嗦，見到隻烏鴉佢當了個。佢天天你冇話要收到，揸支棍啊亂咁舞，上山去學法力蹲到合，計親見到佢，哎唷！遇見燕女佢笑呵呵咯，猛追住尾叫阿哥哥。佢死冤死根盡拉下磨，係可叫佢要拍拖，下得個靚女換拍吊蕩。哎呀怕了11個，救命啊！越唱越有事幹多多咯，就怕你遇見11個，喺11個更多幾杯又要闖禍，呱呱叫説話最多，借酒啊醉醉就想過夢。哎呀佢揸住一手多多，好嘢喎，唔好邋遢至有邋遢至苦咯，暗妹共佢一差不多。暗妹今天共佢相約會，偷偷叫佢情歌，兩家願意就把分定。哎呀佢要嫁11個，佢要嫁11個，11個。